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到咗編入第一倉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冇落單嘛，琴日，所以今日就冇變動。咁咧，恒指啊，全部都中咗啦。恒指啱啱喺呢個位啊停咗，跟住咧就抽翻上嚟。咁一直係向到呢啲位咧就可以即係部署再做一個震盪。即係佢好窒啊！你睇下，其實佢冇明顯嘅 high 咁樣噶嘛，冇啊，冇明顯嘅破咗呢個結構嘅，冇明顯啊。如果有一大支陽燭咧，咁我就當佢係可能四大橫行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咁可能佢都係咁樣行，即係佢都有分可能呢啲咁樣，可能咁樣即係呢啲位置又咁樣，通常都係咁樣呢啲位置啊。而家係因為你始終佢個趨勢都係肥落嚟啊嘛，咁我睇呢一格噶咯。咁而家睇緊呢一格咯，OK，係啊，嗯，有機會睇緊呢一格，咁所以我哋喺度開始就可以做震盪。如果佢一嘢揞翻上嚟咧，如果佢假設要升嘅話咧，佢必須要行呢一套嘅。佢要升嘅一定要必須行呢一套。而家暫時係未見到，所以我哋都係部署向落反彈落，好窒啊！睇下呢個都平頭咁滯啊！如果佢咧係射上去咧，佢係咁樣射上去嘅，佢唔會咁樣窒住嘅。你睇下嗰啲音速，應該咧，如果我係咁樣睇啦，睇翻呢支頭先啦，有機會回調去呢啲位嘅啊，有機會回調呢啲位，到時我哋再諗咯。啊，呢啲位呢咁啱係1618嘅位置，另外睇埋黃金都係啦，回調反彈啦，我哋掛咗倉啊，掛倉喺呢個位5233.47，我哋今次就下邊睇4700呢啲位，要 set 噶啦，要開始 set 位噶啦，要開始 set 部署呢啲位啊，銀紙都係啊，銀紙都要掛倉買噶啦，做嘢噶啦，佢有機會咁樣去調一調，咁錯掣啲。咁亦都係喺呢啲位可以賣翻上去啊。兩邊都做，因為震盪啊嘛，兩邊都可以賺噶。金價都係啊，
呢邊可以買翻上。撳錯咗添，係咪？總之係中間就唔買住，中間呢個位唔買住。咁睇多隻喺以太幣，以太幣有機會會上翻去少少，打個細注咯。佢落翻少少先掛倉。美指冇啊，呢啲其實仲好做啊。我哋講，如果係打頂底嘅話，有乜得問0.5嘅咧？可唔可以咧？市價咦得嘅喎，咁我咁樣咯。應該上邊嗰格先升翻落。以太幣原來升咗9%啊！今日一開頭咧，佢琴日跌得好犀利嘅嘛，之前。咁我又再睇咯。其實佢永遠都打唔呢一格咧，我覺得個勝率冇佢咁傾斜，即係佢可能有機會都係上翻呢啲位，都唔出奇。即係呢個位，唔係即係呢啲咯，因為上翻呢啲位嘅，即係比較實啊。你睇下佢一支陽燭係比較實，但係你陰燭係斷噶嘛，斷噶嘛。一支陽燭嗰啲陽燭係比較實。嗯，好啦。聽日再睇啦，我嗰個佢回翻去打橫底，我覺得買入好啲咯。而家可能仲蝕，即係可能嗰啲挫得太犀利，係挫散我哋個倉。Bitcoin 啦，Bitcoin 都升到一枝獨秀，Bitcoin 不過仲係一個下行通道嗰度，喺個中軸嗰度。日經，日經其實可以買嘅，不過我冇校個鐘。睇下做啲咩先。
嗯，西班牙紙，西班牙紙都升翻，識反彈，線性回歸。啊，遲啲我會放啲策略喺 Trading View 嘅，咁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咯，可以訂閱咯。冇啊，呢啲好少做，呢啲太冇優勢，佢都係橫啊嘛，變咗做一個趨勢，變翻橫行，仲有中間添，即係唔知買定買啊，所以唔等可以等咯，等呢啲位啊。如果佢買呢度咪，如果跌翻呢度咪受咯，係跟住買入打翻上嚟咯，呢度上嚟沽翻落嚟，唔知可能係有機會喺呢個區間度。好啦，今日係咁多啦，咁聽日再講，再跟進，聽日再跟進，再見。